各位賽友大家好啊！咁咧呢條片咧就係交代我成日提嗰樣嘢啦嚇。咁就旁葉補片咧就會用一啲有色嘅橡筋嗱，除咗佢係冰種係咪？因為冰種咧係好講嗰種放嗰種白光嗰種玻璃嗰種感覺嚇。之外，其他有少少色嘅或者一啲比較偏灰嘅翡翠咧，係中意用一啲好鮮色嘅橡筋。放落嚿肉嗰度嘅，咁咧其實呢個現象咧就我入行到而家都係咁噶啦，呢個歷史非常悠久嘅。咁咧但係咧我自己咧就好唔中意呢樣嘢嘅，因為咧我初去採購嘅時候咧，咁睇到啲貨好靚啦，咁因為嗰啲橡筋繩咧，咁影落一啲有顏色嘅燈光咧，咁本身嗰個玉咧係冇咩顏色嘅，咁當然佢要有透度先可以影到條橡筋啦。咁跟住咧嗰個有顏色嘅燈光再影落條有顏色嘅橡筋嗰度咧，會影到粒玉咧個色係好靚嘅。咁譬如好似而家面前呢兩條咁啦，咁咧就其實佢兩條個玉係一樣嘅，係一樣嘅，但係你睇下條橡筋線嗰個顏色唔同嘅嚇。咁你其實呢個咧本身咧係有啲蜜瓜綠底色嘅，見唔見到？佢本身係有底色嘅，綠綠地嘅。你睇下啦。咁如果佢換咗條橡筋咧，會變到咁樣喎。你嗱同一樣嘢嚟喎，剪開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咁你話恐唔恐怖嚇？即係我初去採購嘅時候咧，咁經驗比較淺啦，好多年前。咁就入咗呢啲貨翻嚟，咁換線嘅時候咧，即係有時條線耐咗老化斷咗之後咧，剪開，我用呢個價錢買啲嘢就係白色嘅，咁點解唔係即係我係願意用呢個價錢買啲嘢係呢個顏色嘅？點解粒玉唔係咁嘅顏色嘅咧？咁就好唔滿意啊！覺得貨不對版，即係你買件私貨，你出張證書你可以去退，因為佢係賣假嘢，你係理直氣壯。但係如果你咁嘅情況剪開嚟，跟住佢答你一句，總之件貨係堅嘅，我就唔可以退噶啦。咁跟住你話，咁點解你要用條有顏色嘅線去整到件玉靚咁多？佢話全行都咁做噶啦，咁個賣相係咁，件貨又係堅嘅，咁你完全係冇用噶，你去投訴都。咁跟住其實全行我唔敢講100%，99%以上批發同零售喺我見到嘅都係用呢啲方法去買貨。咁其實我係好覺得好個心好不平啊！即係你賣玉咪賣玉咯，你私貨咁受人反感，其實仲衰過做私貨嚇。我自己覺得呢樣嘢呢個行為係仲衰過做私貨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私貨你有得退，呢啲係擺明係冇得退嘅嘢，同埋你會賣貴好多啊嘛。咁你大家睇下我標題就係話條橡筋仲賣過貴粒玉，好似呢條咁，有啲冰綠咁，你賣幾嚿水？呢啲如果咁樣有啲店門市賣幾千銀，咁你話條橡筋係咪仲貴過粒玉先？咁呢樣嘢咧就真係好傷消費者嘅心。咁我上4會採購嘅時候，咁啲行家同我講冇生意，我第一句就得落去啦。我話：咁你覺得我有冇生意？我問佢，我覺得你有啊，你個禮拜喺4會買嘢啊。咁點解咁多？咁我話咁我又問佢話點解以前咁多香港人上嚟買貨？點解而家你覺得多唔多？冇，好似得翻你嘅喎，或者好少啦，已經個頻率好低啦。個禮拜見到我，咁我話你有冇諗過咩問題啊？跟住佢又唔出聲。咁你又覺得我同其他香港人買貨有咩分別啊？跟住佢話冇啊，你要求我換翻條白線先賣俾你，即係賣完俾你，你要求我要換埋條白線先寄落香港啲貨。我話咪就係呢度咯。我話就係因為客戶其實佢係佢唔出聲，唔代表佢冇感受啊！即係你買件嘢翻去，到有一日佢條橡筋老化咗之後，咁跟住佢換線嘅時候，發覺粒玉唔係嗰個顏色嘅，傷透佢心。明明幾百蚊嘅嘢賣幾千蚊，
咁你條橡筋咪值幾千蚊？呢條線係值幾千蚊喎？如果咁樣係嘛？粒肉係幾百蚊嘅嘢，咁佢開始醒覺嘅時候，佢開始活得通透嘅時候，佢唔會再同我間嘢買。即係你點解呢幾年好多香港嘅行家個生意，特別做直播嗰班差咗咁多，門市又差嗱，門市咧就俾直播幹掉，咁做直播嗰班咧又俾自己幹掉。點解？因為你直播，佢哋用啲直播嘅專用有顏色嘅燈，再加條有顏色嘅線，其實佢係比門市睇呢條有顏色嘅線嘅貨更加靚，咁客戶咪靚嘅嘢更加大咯。雖然佢做直播平賣，但係冇人願意買一件貨，嗰粒肉其實拆完條橡筋淡幾個色嘅。我唔信有人願意嚇，因為你嗰個直播嘅燈光嗱，你去門市買嘢，你會攞出陽光睇下，但係你直播嘅，佢哋用啲專業嘅直播燈光，再加嗰條有顏色嘅橡筋線，咁樣搞法，你件貨係靚咗幾倍嘅，係啦個色嚇，咁但係你收到件實物已經係差咗㗎啦，冇咗直播嘅光線，跟住條橡筋斷咗，粒肉跌出嚟，哇！嗰下真係好灰啊！啲客戶係好灰啊，我知道，因為我自己親受經歷㗎嘛，我初採購嘅時候領過嘢啊嘛，咁我領咗嘢，我翻到嚟我照換翻條白橡筋線。嗱，我有時有啲貨咧，我都會用有橡筋嘅色嘅，但係我講明啊，呢個我係冇時間換，佢原本係咩色，我係講得好清楚嘅。每買一件貨，我寧願你唔買，係咪先？咁跟住我又同嗰個行家傾偈，我話咁我話嗱呢個。就係我可以成日去上嚟採購嘅原因啦。我話，因為客戶長線嚟講係要靠誠信經營嘅每個生意，你有時有傷透一次客戶嘅心咧，咁以後咧佢就唔會再買㗎啦。呢樣嘢，咁佢哋咪冇生意咯。跟住佢好似好有啲道理，咁開始有啲行家咧，有部分嘅貨開始會轉咗做白線，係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樣行業咧，真係要糾正啊，因為你贏客戶嘅心，你要長期營養生意係唔係用呢啲方法嘅？其實我自己覺得由我開始影響，我希望有一日影響到全行轉晒白線，真係㗎。咁你自己翻去覺得件肉唔夠色，你換條橡筋線係你嘅事，但係賣嗰下我覺得一定要貨真價實，公平對待每位客戶嚇。咁你換條有色嘅就係閣下嘅事啦。咁跟住最後我用我嘅心得去分享。如果即係呢啲係我採購嘅秘密嚟，我話埋俾大家聽都唔怕啦。咁如果你出邊你睇中一啲貨，咁你好想去買，但係裏條線係咁嘅顏色嘅，咁你可以要求個賣家換條白色線俾你睇咗條橡筋。其實換條橡筋係30秒嘅，一間門市呢啲咁嘅服務應該係要做嘅，我覺得。咁啊因為嗰啲翡翠嘅門市好多好得閒嘅，睇個真實嘅顏色先好買。咁睇完之後，咁佢唔肯換嘅，咁即係有問題啦，係咪先？你換條橡筋30秒值幾錢啫？條橡筋。咁如果佢換完之後，咁個色梗係爭好遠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喺門市，呢個係一張黃牌嚟嘅，我覺得。我知好多行家睇完會好憎我，但係問題你試諗下，如果有行家入嚟睇完之後，你用咗呢個方法，你可以長期持久經營你嘅生意，啲客戶對你有信心嘅，長遠嚟講其實對你好。除非你係諗住揾快錢，呃一段短時間就算啦嚇。咁係啦，咁你跟住嗰個色換條橡筋係淡咗好多嘅，你可以攞呢樣嘢嚟同佢講價。哇！你唔係喎，即係我自己上四會咁採購喎。哇！你即係其實你會令到對方有一個係心虛先，即係我哋採購，我會要求我可以同你要晒啲貨，但係你剪斷一條俾我睇下原本嘅顏色，咁佢想承諾賣俾我嘅。咁佢係好願意剪一剪俾我睇，可以綁翻嘅嘛。咁跟住散咗出嚟之後，咁跟住我話：哇，原本咁嘅顏色嘅喎，哇唔係你開嗰個價嘅喎。
呢啲係唔值咁多錢喎。咁其實我哋唔係專登貶低人哋啲貨，只不過係將嗰樣貨嘅原本嘅顏色攞翻出嚟合理咁講價啫。係啦，咁就唔會受到呢樣嘢嘅顏色上嘅欺騙嚇。大家出去門市如果有啲咁嘅情況，特別係冰嘅嘢透到線嘅嘢，你可以要求佢咁樣換完之後，你可以同佢講：哇，你爭咁遠，唔係呢個價嘅。咁你可以用呢樣嘢嚟同佢講價，即係我哋唔係要刻意去打擊人哋嘅價格，但係我哋都要保障消費者係買到真實嘅顏色，係咪先嗱？今日呢條片啊，分享呢度，呢條片咧，希望影響到整個行業。真係以後均真啲咯，我覺得唔好條線賣幾千蚊咯，我覺得係咯，咁樣就傷透消費者嘅心。好，今日條片分享到呢度好，拜拜。